芝柏嘅蒙地卡羅拉力賽1965年限量版，用上呢個賽事做限量版都係一個 gimmick 啫。睇翻隻錶咧，嗱大家睇到啦，個 quality 啦，嗰啲 index 啦、錶面啦、塊玻璃啦，其實係做得好靚㗎。呢個咧略長嘅耳仔咧係芝柏呢隻計時錶嘅特色。自家機芯嚟嘅，咁就係一個 GP 嘅自家機芯，就 Conno 咧同埋超薄咧都係用佢呢個機芯一路演變嘅。咁就睇到啦，開咗佢嘅計時，略硬少少，不過咧就有一個好好嘅彈性。我而家睇到個手指啦嚇，咁咧手感真係唔同 ETA 嗰啲㗎。咁我想咁樣講啦，呢隻錶咧定價就超貴嘅，咁就喺香港咧而家買芝柏嘅人越嚟越少啦。第一大家都 concern 佢嘅二手 value 啦，同時咧就有好多咧 big sell item 咧喺個市場嗰度浮動啊，特別係啲水貨啊。有時候我覺得行咧如果唔去control 下水貨嘅價格咧，叫人點敢買啊？嗰啲喺鋪頭買新錶咧，其實呢隻錶拿上手咧，我覺得咧，哇做工咧，唔好話頂班啦，但係如果同價位4-5萬嗰啲計時錶比咧，佢真係一啲都唔失禮嘅。芝柏咧始終係一個咧，我哋玩啲以前玩幾廿年錶嗰啲人咧，就會知道咧，佢就係有好多 high end 嘅貨色，同埋咧戴上手咧就高貴嘅。睇翻呢隻計時錶啦，但係睇翻成個香港嘅市場咧，都唔係話咁接受呢個品牌咧，其實有一種可悲㗎。多謝大家。